咁啊，好似你咁樣，你係叻噶嘛，所以你唔需要扮㗎嘛，我相信係咪啊 ？OK， 你要叻，但係你又要學得謙卑。第一個被接受訪問嘅嘉賓，老師最記得留意邊啲同學知唔知啊？係啦。頭先嗱呢個係好認真，我哋太過投入。focus。到底博士會唔會比較難度咧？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大家好，歡迎嚟到 Mike Super Channel。今日我哋有一個新嘅系列，就係小主持敢問，真專家敢答。今日我哋邀請到一位好勁嘅嘉賓，就係智優教育學院前院長黃金耀博士啦。我哋會用小朋友嘅角度去問一啲大人平時唔會問嘅問題，但係我哋好想知道嘅嘢。到底博士會唔會比較難度呢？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咁啊，係阿咪咪，多謝你先。咁啊，我啱啱退咗休冇幾耐，咁我仲以為退咗休就冇人再揾我去訪問我啊，點知原來阿咪咪你咁有心，所以咧我係退咗休之後第一個被接受訪問嘅嘉賓，咁當然都係呢個 channel 第一個嘉賓，咁所以我都好榮幸，好榮幸，多謝，OK， 多多指教喎，好啦，咁啊，你有啲咩想問我，或者啲人唔敢問，你又敢問咧？博士啊，我第一條問題就想問下，你哋啲專家係咪可以一眼就睇得出，其實邊啲小朋友喺度扮叻嘅咧？嗱，咁我哋啲專家，我係咪專家咧？其實呢個一個好嘅問題。咁啊，當我係先啦，OK， 當我係先啦，OK。嗱，咁啊扮叻嘅咧，嗱，其實呢個就要講下咩叫叻先，係咪先嚇？咁其實同埋嗰個小朋友自己其實自己知唔知叻先？咁所以扮叻咧，就首先係佢唔係叻啦，但係佢要扮叻啊嘛，係咪先嚇？咁所以如果叻咧，其實就應該唔使扮嘅。咁啊，好似你咁樣，你係叻噶嘛，所以你唔需要扮噶嘛，我相信係咪啊 ？OK， 所以我哋通常講扮叻就係其實你唔叻，你係扮嘅啫。OK， 嗱，咁所以咧，其實首先我哋個定義咩叫叻先？嗱，咁好多人就覺得叻係讀書叻，就咁咯，就係讀書叻就叫叻咯。其他嘢叻就唔係叻個。咁其實當然唔係啦，係咪先 ？OK， 咁有啲人可能喺音樂叻啊，喺運動叻啊，講嘢叻啊，但係佢可能喺讀書或者平時喺學校考試就未必叻。OK， 咁所以咧，我哋話所謂專家咧，係咪一眼可以睇到咧？其實某程度都係嘅。如果我哋見得多咧，咁啊，其實都知道嗰個小朋友係咪叻啊？唔係一定係扮叻啊。咁但係仲有啲小朋友咧真係好叻㗎。其實佢真係叻，但係佢扮唔叻啫喎，甚至扮蠢都有我見過。OK， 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某程度係嘅，即係我哋如果見得多小朋友，唔係我專家啦，可能好多老師都係 OK， 咁啊見得多咧，其實都某程度咧都知嗰個小朋友佢係咪喺邊方面有天分啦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唔係一定話要真係要攞張考試卷出嚟考。咁當然如果你要精準一啲咧，你真係要做一啲測試啦，甚至可能要有啲考試啊考核咧，去睇下佢邊方面叻，同埋去到幾叻所謂。咁如果我又唔中意默書，又唔中意功課，又唔中意考試，咁到底有冇機會係一個資優生嚟嘅咧？嗱，咁你淨係講嗰幾樣嘢咧，默書啦、做功課啦、考試咧，都係好同學術啊或者我哋平時返學嗰啲成績有關係嘅。OK， 咁但係資優嘅定義咧，記住咧，就唔係單單講緊學術嘅嘢係啦，或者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係咪淨係 IQ 高呢方面嘅？其實資優嘅定義咧，而家係好闊嘅甚至我哋好多時間都講叫多元智能。咁所以咧，唔係淨係話識寫字讀書考試數學叻咧先至係資優咁資優咧，包括可能有啲係體能上嘅資優，即係運動員啦，係嘛？你運動叻唔叻嘅先？都 OK 啦，都 OK 嘅。OK， 係啦。嗱，咁仲有啲可能喺藝術嗰方面喎，譬如畫畫啦、表演啦、唱歌啦、跳舞啦、做戲啦。嗱，你一定做戲叻啦，係咪啊？有時候都會玩下 drama。係啦，玩下 drama 咁即係我講嗰幾樣嘢咧，即係可能運動員藝術家音樂家呢方面嘅嘢咧。嗱，佢哋又真係未必喺學術成績叻嘅喎，可能佢未必默書叻可能佢未必中意做某一啲功課。OK， 係啦。咁但係
我覺得佢哋都係資優嘅喎嚇。咁你睇到好多表演者啊，啲好叻嘅運動員啊、球星啊，呢啲絕對係資優啦嚇。咁所以咧就唔好擔心話你嗰幾樣嘢唔中意或者唔係好叻咧，唔代表你資優係啦。有冇啲小朋友咧，其實係好叻，但係啲老師根本就睇唔出佢邊度叻咧？嗱，其實都有嘅，我都接觸過唔少咁樣嘅即係例子嘅。過去我嗰20-30年咧做教育啊、資優教育啦，咁我諗就要睇嗱，咁其實雙方嘅，唔可以怪晒老師，但係又唔可以怪晒個同學嘅嚇。咁有啲同學咧，佢真係好自己收埋嘅，就算佢有啲叻嘅嘢咧，佢唔知咩原因。佢又唔想去表露出嚟咁當然主要係一啲可能非學術嘅嘢啦，因為如果學術嘅嘢，你考試測驗，除非你刻意唔答佢問題啫。OK，咁所以咧喺學術嗰啲咧，咁如果你考試測驗啊功課做得好，咁老師咪睇得出，最容易睇㗎啦，係咪睇成績表嘅啫？OK，係啦。咁但係有一啲叻嘅地方咧，咁可能啲同學咧真係收埋㗎。我都見過有啲同學，哇，原來佢識玩魔術，玩到好叻嘅。咁但係平時考試冇魔術呢科嘅，係咪先？係啦咁所以有啲同學係咁樣 OK。嗱，咁樣老師咧，有時又唔怪得老師嘅，因為始終老師咧有時佢都真係好忙啦，同埋佢要面對20幾甚至30幾，以前嗰個年代就40-50個同學一班都有嘅。OK，咁有時真係好難會睇得晒嘅。咁可能主要咧老師最記得留意邊啲同學，知唔知啊？成績唔好，係啦，通常係最叻嗰啲，或者最差或者最曳嗰啲，係啦。咁但係發覺中間咧都真係有好多，其實好多同學可能佢成績真係普通，但係佢喺某一啲地方咧，某啲天分咧，其實可能好叻。咁但係老師係睇唔到嚇。咁所以咧，即係我諗老師而家咧都受過好專業嘅訓練啦。咁同埋唔係單學校得一個老師噶嘛，佢有唔同嘅科目噶嘛。可能英文科嘅老師睇唔到咁但係藝術科、視覺藝術科個老師睇得出。咁所以咧，同學咧都要喺學校咧都要積極去即係去表現啦，喺唔同個學科係啦咁所以咧先至可以俾人哋去發掘噶嘛即係好似比賽咁樣，你唔參加比賽，人哋永遠唔會發掘到你出嚟㗎，係咪先咁所以咧呢個咧就要提啲同學仔啦，係啦咁嗱，當然表現咧都要適量嘅唔好太過分去表現，所以咧其實好難拿捏嘅。我即係你要叻，但係你又要學得謙卑係啦。咁所以咧同埋老師，當然我諗個訓練都要去留意多啲唔同嘅同學喺唔同嘅方面嘅表現嘅。大哥如果見到一啲適合自己嘅比賽，就一定要參加啦，要主動爭取機會同老師講啊。博士啊，你覺得大人係咪太緊張小朋友啲分數，反而睇唔到佢哋真正好叻嘅地方咧？呢個絕對同意無論係家長甚至可能老師啦都會嘅，係啦。其實分數呢樣嘢我知道有啲學校咧，佢哋相對嚟講咧就冇話特別有嗰個排名嘅，即係嗰啲考第幾 OK 係啦。咁但係當然你自己都知你考咩分數啦。咁但係同其他同學比較咧，咁就係盡量冇咁多比較。但係咧就話都講考試啲嘢啦，譬如好似你就係講數學，咁可能其實你明都識㗎，同埋個答案都啱咗㗎啦，其實達到咗嗰個目標㗎啦。咁但係因為你被扣錯啲分一啲可能你就係講嗰啲即係唔小心嘅，即係啲步驟或者有時啲字寫得唔靚中英文或者老師睇得唔清楚又扣你分啦，可能有啲標點符號啦，咁有時扣下咧，原本你應該係100分嘅，但係都扣落去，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好多時咧我哋都話考試咧其實係一種扣分制嚟嘅，係啦其實可能你識晒，但係因為你種種原因咧，你係扣下咁咁所以咧就唔好太過注重，有時1分半分咧，其實真係唔好同老師去拗咁多啦。我以前教過書咧，0.1分、0.2分啲同學都要走出嚟同我去拗嘅。OK，咁所以咧唔好太過注重因為過咗去咧，就算去到你第日讀高中啦，考文憑試都係啦即係個 DSE 成績大家好緊張20幾分30幾分咁過咗一段時間，其實冇人理㗎啦。
大家要記住啦，求學不是求分數。米，你都係一個問題兒童嚟嘅，你真係好多嘢問嘅喎嚇。不如去飲杯茶先啦，問咗好多啦，好嘛？咁我哋休息下，下次再同你再傾過話。好啊，難得可以訪問你，跟你要問多啲啦。小朋友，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關於黃博士嘅分享，咁就記得下集嚟睇啦。如果好睇嘅話，俾個 like 我哋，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